我覺得有少少離心力嘅。我諗就係我哋嘅媽媽朋友推介，比較適合佢哋年紀嘅。我哋而家瞓覺啦，小心。而家朝頭早完全冇人就可以隨便打卡啦，成功啦，Mixi，好唔好玩啊？可唔可以去台灣？所以我哋今次買呢只好唔好？咁你今晚繼續同爸爸瞓覺好唔好啊？有冇啊？好。好。自己保管好屁屁，我哋行啦。我哋而家去邊度？我哋而家去邊度？咪咪。去 Pampa。Yes。Let's go。瞓咗一晚，你覺得個枕頭同埋床褥如何咧？都舒服㗎，OK 嘅。我覺得對於我嚟講係未算好滿意嘅，床褥 OK， 但係我覺得個枕頭依然都係會笠落去笠得好勁咯。同 Sheraton 差唔多，但係張床舒服過 Sheraton 好多，同埋張被都舒服過 Sheraton 好多。係，如果用台北 Sheraton 去比較嘅話，因為我哋啱啱翻嚟啫。哇，好叻仔喎 ，Mixi 自己着鞋喎。Mixi 而家可以自己着鞋嘅程度啦。好，着埋呢隻，我哋等埋你 Mixi。啱啊，着得啱。我哋而家先落去同曾老闆揾一揾食早餐嘅地方，跟住我哋就玩10點半嗰場 play park 啦。OK，Maxi ready？ 耶！出門口發現原來咪咪未着鞋，係咪搞笑啊你？係。仲第一個想衝出嚟喎 ，OK。係第一個想衝出嚟，因為第二個我冇鞋。係啦。哎呦，好 sweet 嘅，咪咪諗諗 Mixi 未啊？我哋一齊去玩啊！好，搭住膊頭出 train。我哋都係。啊，我都係，我要負責拍攝喎。我好攰啊！咁快攰啊 ，Mixi？ 咁快我哋而家瞓覺啦，小心啲啊！如果你瞓覺就行。食完早餐你就打算去呢個繽紛樂園啦，俾大家參考門票嘅價錢。企好 ，Mimi 企好 ，Mixi 企好。準備影相啦！而家朝頭早完全冇人就可以隨便打卡啦。爸爸都加入咗。我哋宵夜喺度，早餐都喺度。麥當勞真係，麥當勞就係萬能嘅。咪咪自己話要食嘅 yogurt。Mixi 要唔要食月餅？開開啊！開開啊 Maxi 最中意飲熱朱古力。開開。咪咪真係有食 yogurt 喎，你自己話要食，真係有食喎，叻女喎！我嚴重地考慮要唔要買 DJI Mini 嘅咪。而家個咪喺 Mini 身上面好唔合比例，超級大啊！會唔會好重啊？你覺得個咪咪咪？啱啱買個迷你嘅好唔好啊？咪咪，等等。可以爸爸踩。啊！爸爸踩會冧㗎架車。哇！爸爸一齊裝 Mixi。10萬10萬。Sunny cat。應該係2大。咁留意翻佢哋兩個都唔夠1米身高嘅，咁1米樓上嘅設施佢都話唔嘅。哦。係。同埋開放式嘅置物櫃都有。Good morning。I want to。呢一啲咪咪應該都未適合玩㗎，我諗佢可以玩嘅就係呢一部分上滑梯嘅，我哋上樓我都足梯啊！夠放電㗎啦，睇下佢哋可以堅持幾耐先。
佢哋已經上緊去啦。同埋我諗 Max 會好中意玩呢一個揸車車。而家媽媽嚴重地考慮緊，到底我需唔需要跟上去？跟上去影俾大家睇下咧。上到嚟要行嗰邊。咁加油搞笑，Max 你得㗎！睇住咪咪。媽媽好驚我唔想過。我唔驚啊，其實我都係。自己行咪事。你唔驚你自己行？咪咪話唔驚， Max 都話唔驚。其實媽媽我係有少少驚。首先我揸住部電話要錄影，另外真係好耐冇試過呢啲高危活動。你驚唔驚啊，Max？驚唔驚？使唔使爸爸幫？咁媽媽我係覺得有少少離心力嘅。我有少少驚。好啊。咁全部人媽係媽真係完全唔同晒。喂，我得㗎，我得㗎。我得呢度可以去翻上邊嗰邊，然之後我哋而家上緊去應該就好高嘅上滑梯啦。佢驚，Max 唔得啦，係啊，我諗佢哋會驚嘅。而家爸爸率先試咗上落去先。好黑啊，真係。咪咪，爸爸喺下邊等你。好，咪咪加油，爸爸喺下面等你。隻腳一定要放平，隻手要攬住自己。好，對 Max。係 Max 係完全唔打算嘗試嘅，已經準備離開啦 Max。你覺得好黑啊？原來你驚黑啊？竟然係咪咪好勇敢喎！我本身以為咪咪會有啲驚，咁即係佢完全毫無顧忌咁樣就衝咗落去啦。好叻女啊你咪咪！ Max 驚唔驚係啊，啊？佢話佢驚黑啊。哦，都係啊係嘅，小朋友因為會都撞㗎。係啊，會撞㗎，我就係覺得會撞㗎。咪咪頭先你有冇撞啊？有啊。媽媽叫你要攬住自己啊，我有啊打交叉手，係啊，咁樣先會唔會撞㗎。Max，你唔上滑梯就唔上去啦。我哋嗰邊有波波池，應該比較適合你哋㗎。一係揸車車。係一係揸車車啦，好唔好？我要波揸車車啦，Max。呢邊我諗就係我哋嘅媽媽朋友推介，比較適合佢哋年紀嘅。呢一邊就要除鞋啦。係。咁你自己一個帶佢入去得啦，呢度。你又想逃去邊啊你？我影住你㗎啦。呢一邊就真係有適合佢哋玩嘅波波池同埋上滑梯，裏邊係好大嘅城網區嚟㗎。得啦，留一個鐘絕對冇問題。嚟呢度啊！媽咪好勇敢，自己去咗前邊啦。爸爸過嚟爸爸同呢 Max 嚟緊。呢一邊所有設施都有軟墊，所以相對上係真係安全好多。頭先我哋行嗰邊應該係俾啲大啲嘅小朋友玩比較適合。小心啊，咪咪慢慢。我嚟呢度啊！同大家睇睇呢一邊嘅全景就係咁樣啦。其實可能佢哋6至7歲玩仲開心，但喺出面真係睇唔到，原來裏邊呢度咁大㗎。呢度好唔好玩啊，爸爸？好靚啊！呢個然後上去可以上黃色嘅上滑梯。哇！媽媽覺得呢度都幾高㗎喎，咪咪 Max。係啦，叻女啊！攬住自己，咪咪，你咁樣好容易受傷。係啦，媽咪你踩，係你咁樣玩啊，咪咪？成功啦，Max，好唔好玩啊？爸爸過嚟啊！咪咪頭先我真係驚埋。 Max，你唔好去呢度啊！冇人喺度啊！我哋出發上滑梯。佢追得短。好靚喎，咪咪而家。Max，耶！夠100cm，其實仲可以玩場內嘅呢啲設施，不過咪咪未夠高。係啊。咪咪真係仲爭少少先100cm 啊！ Max 你睇，你未夠。完全冇人理會。你睇 Max 你未夠高啊！你要到呢度先玩得啊！你而家呢度咋？我哋去其他地方玩。啊！
原來呢度5樓、6樓、7樓都仲有其他設施可以玩，唔需要出去嘅，係連埋一齊嘅。所以我哋而家就去啦。我哋而家就去7樓嗰度，原來可以一路玩翻落嚟。就喺玩具鋪呢度有 lift 搭上去嘅。原來呢一度係分唔同嘅主題嘅，咁所以我哋睇下上面會唔會比較適合佢哋呢個年紀玩。其實如果工作人員唔講，我哋點解會知呢？亦都係睇過晒。冇特別介紹咯，入到嚟嘅時候。開箱7樓。哇！太空 astronaut 主題啊，咪咪。首先呢度可以砌 LEGO， 然之後呢一度係太空區。頭先你哋可以喺度砌一陣 LEGO 先。係啊。如果中意砌 LEGO 嘅小朋友，應該會覺得呢一個 area 係偏寒。Max 都係第一次咁專心咁樣自己喺度砌 LEGO。Max 你砌緊乜嘢啊 ？Boat。邊個生日？我咪咪。邊個生日？媽咪生日。OK。你送生日蛋糕俾媽咪啊？但你要坐低跟住跟匿埋眼睛跟住許願係咪啊 ？OK。OK。吹蠟燭。你唔可以俾人。然之後佢哋嚟到呢一邊波波場。哇！波波即刻吹咗上去咯。媽媽醒咗你嘅名啊！我個名？你睇。呢個係我個名嚟㗎，呢個係咪？呢個係咩字嚟㗎？好得意係咪啊 Max？ 6樓嘅環境，另外有一個呢個我哋嘅屋企。上面其實係一個太空彈彈網，所以呢一度係上唔到去嘅，喺上面嗰度玩。不過 Mimi Max 未夠100米，所以唔玩得。咁樣搖係咪好舒服啊 Mimi？ 哇 Mimi 玩呢個玩得咁叻嘅，好犀利喎 Mimi！ Max 都喺度嘗試緊呢一個。Max 抬頭得唔得啊 ？Max，Hello Max，Hello，嘿嘿。而家玩完6樓，我哋去5樓睇啦。Max 最中意就係飛機啦，係咪啊？可唔可以同 Mimi 一齊坐？Max 俾一少位。好啦，係啊。OK，拜。去邊啊 Mimi？ 係迪士尼。等埋我先。可唔可以去台灣？基本上終於都玩完我要買呢個。而家買埋新玩具。我要買呢個新嘅。Mimi 你自己揀咗乜嘢新玩具啊 Elsa。就係琴日嗰個係咪啊？係。嚟㗎 Mimi。化妝。龍會唔會病咧？呢個都 OK 嘅，我覺得，因為佢個口唔算擘到好大。佢係食草㗎，佢係。係 OK 嘅，呢個安全。因為Max之前試過買啲好兇猛嘅恐龍，好大隻恐龍，跟住佢就會病同埋發燒㗎啦。試過2、3次㗎。所以我哋今次買呢隻好唔好？好。媽咪見到蛋，爸爸見到蛋嘅時候。午餐食華人冰室。首先嚟一個奶油豬，同埋芥香多士，非常之太陽嘅太陽蛋，仲有 Mimi Max 食嘅薯條。下集再見啦！